大家好，我係梁宇權，我今年6歲，我係 EPK3AAM。我想分享個故事係《哈囉恐龍先生》。有一日，有好多男女去咗恐龍公園。呢啲動物就係肉食性的動物，只不過呢個係三角龍，佢係食草食的動物。喺呢度有兩隻角，有一個角，即係1、2、3，有3個角。呢個龍就係叫劍龍，佢食草食性的動物。佢有幾個好大嘅尖尖嘢喺個背脊，同埋佢嘅尾巴。呢個龍就叫蛇頸龍，佢啲牙齒就係攞嚟食魚嘅，所以佢就食肉性食的動物。呢個叫做甲龍，佢行乜嘢佢就嗰啲嘢就爛，好似個坦克車一行嗰啲嘢就係爛。你知唔知點解佢呢隻會整爛呢？就係因為佢呢度有幾個角，同埋呢個好大嚿石，可以撞嚟撞去，可以撞其他恐龍。呢個叫做母齒翼龍，佢食肉性食的動物。你知唔知點解佢冇牙齒嘅？就係因為佢嘅腳係好大嘅，可以捉細啲動物，同埋佢有2隻翼，嗰啲就係攞嚟飛，同埋佢好大。呢個故事完咗啦，多謝大家。